有精彩咁演繹到佢嘅凄涼啊！其實呢個歌我想唱好耐，不過唱咗後幾個鐘。跟住咩節目？係，跟住咧就係我哋嘅編中劇潘金蓮嘅第一場。哇！潘金蓮名劇係啊，好難做潘金蓮呢個角色，因為有好多身段嘅演繹，亦有好多歌唱藝術上要表達個感情。嗱，咁第一場就係叫做戲叔啦。咁咧由我哋嘅大師姐盧美霞演繹潘金蓮，而咧陳慧蓉咧就會做武松嘅。或者你簡單咁解釋戲叔咧點解做戲叔咧？咁其實咧，即係大家聽到個名戲叔都知道㗎啦。咁當然啦，就係阿潘金蓮咧，就係嫁咗俾武大郎啦。咁就係大家都做小説中武大郎係一個有底啊嘛，冇乜用嘅人咧，係咪？醜陋嘅人啦。咁咧佢個細佬又唔同啦，武松係個打虎英雄，即係應該係好高大威猛嘅靚仔嚟啦。咁有一日咧，武松咧就因為就快要去公幹啦，遠行啦，咁咧就去諗住咧同佢翻嚟同阿哥哥告別啦。咁又咁啱啦，即係佢因為早咗翻嚟，咁阿武大郎仲去埋緊宵夜嘅。咁所以就演繹戲叔呢場，或者我哋俾觀眾細心欣賞個內容。係啦，咁佢潘金蓮見到咁靚嘅叔，咁佢點樣戲對法咧？係啦，好嘛，睇下佢點樣戲叔。